好，請你而家介紹下你自己啊。Okay, ma'am. Good afternoon. Okay, 我叫明明，Puji Astuti。我48歲。我係印尼嚟。我有一個女，23歲。我最大係 OK。我有2個妹妹，有一個細路。咁你做嘢做咗幾多年啊？我喺香港差唔多有7年咯。咁喺香港之前咧，喺邊度做過嘢啊？我喺新加坡9年。咁樣。咁你識做啲乜嘢啊？我喺新加坡照顧小朋友，清潔屋企，帶返學，接返學，小朋友，俾我小朋友沖涼，俾我小朋友食飯，玩咁樣。咁香港咧？喺香港，我照顧2個狗狗，細隻嗰啲。跟住咧煮餸，有2個太太先生，佢係好健康。跟住煮餸，整潔屋企，洗車，gardening。咁你識唔識煮飯啊？我識煮飯。識煮咩啊？炒菜、蒸魚、蒸蛋、蒸雞。煎魚，幾睇到可以。咁識唔識煲湯啊？煲湯有，去節瓜湯，番茄蔬菜湯，西洋菜湯，紅蘿蔔蔬菜絲衣湯。煲得好冇味㗎？佢話都好味，全部都食。僱主都好中意係咪 ？OK。咁你識唔識買餸啊？我識買餸。識買餸係咪？咁你平時咧煮飯咧係太太叫你煮乜就煮啊，定係你自己識得自己去計劃嘅？也聽太太。聽太太話嘅，太太講煮乜嘢就煮乜嘢。咁樣嘅。好啊。咁你最叻做乜嘢？你覺得你自己最叻做乜嘢？我唔叻啊，但係我全部都可以做。全部都可以做係咪？好啊，咁希望你可以有個好好嘅僱主會請你啦。係啦，咁謝謝，thank you so much，OK，拜拜。